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呢個特備節目。咁相信好多人呢，或者好多觀眾都知道啊，我哋嗇色園喺1921年創立，到而家呢已經差唔多有105週年啦。就為咗隆重其事咧，就會特別成立咗一個叫做105週年紀慶活動嘅籌備委員會。今日我哋請到我哋嘅行政總裁冼碧山太平紳士，而我咧就係呢一個籌備委員會嘅主席，我叫梁錦煌。而隔離呢位咧就係我係梁偉泰，我係李世榮。我哋今次105週年紀慶活動有啲咩特別嘅主題呢？105係一件大事嚟嘅，咁咧我哋喺籌委會嗰度都討論咗好耐。咁我哋今次咧就會用4個字去形容我哋呢個105籌委會嘅一個成果，就係傳承同埋穿越。哇，係好深嘅一樣嘢嚇，傳承同穿越，大家估到咩叫傳承，咩叫穿越咧？傳承咧，我諗大家都好明白啦。咁我哋105嘅歷史其實都係一個唔短嘅歷史嚟㗎啦。喺2014年咧，黃大仙信俗咧已經係得到國家級嘅非遺項目。咁而今年咧，李耀輝監院咧亦得到第6批嘅非遺傳承人呢一個嘅榮譽。105週年紀慶咧，我哋將呢個傳承呢一個責任咧，希望係世世代代去傳承落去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嚟緊嘅活動咧，都係應該係喺文化方面啦，喺宗教信仰方面啦，以至我哋善業方面咧，我哋都希望透過活動一路傳承落去。我自己咧就已經第4代喺黃大仙啦，咁我亦都入咗道應該超過20年。咁我想問下冼小姐，點樣我哋可以喺呢一年嘅活動度體現到傳承呢個概念咧？咁我哋希望咧，透過我哋105嘅活動咧，可以將我哋幾代人嘅一啲經驗同大家分享。透過呢一個活動咧，就可以將我哋嗇色園105週年嘅歷史，可以從你哋口中去帶俾我哋啲善信嘅。正所謂百年善行，五德常新。承古開今咧，善念係穿越時空嘅。咁百年善行咧，就呼應我哋105年嘅歷史，而五德咧，亦都應對翻而家仁義禮智信，亦都代表住嗇色園嘅5大善業。而承古開今咧，就係強調傳承，善念穿越咯，就係點提到我哋時空穿越，連結宗教嘅永恆價值。咁我哋嗇色園咧，其實係一個宗教團體，但係我哋嘅善業咧係包括咗5方面嘅。除咗宗教之外咧，我哋仲有醫療啦、社會服務啦、教育啦，同埋中華文化推廣嘅。咁喺呢5個事業裏邊咧，我哋咁多年咧都好積極咁去推廣同埋去發展啦。咁我哋點樣可以介紹到俾我哋嘅市民或者個善信知道我哋過往呢105年喺5大善業嘅成就咧？我哋105都有穿越呢一個元素，我哋希望將頭先副主席所講嘅5大善業，可唔可以做一個大型嘅活動，可以貫穿一下？咁同埋我哋個服務受眾個年齡層都好廣嘅，有長者，有學生，咁亦都有啲青年嘅朋友。咁可能我哋都會將佢哋拉入一齊，可能做一啲服務啊，做一啲活動，希望咧就將我哋呢一個穿越嘅概念可以去發揮。咁希望咧一齊同賀我哋105週年紀慶嘅。我哋行政總裁講得好好啦。其實穿越咧，大家都知道咧，黃大仙咧已經有成100年歷史啊。做一代嘅人咧，年紀都咁上下啦。正話冼小姐都講到咧，我哋咧係要將我哋嘅文化咧推廣到去新嘅一代。咁我哋嘅穿越就係將我哋嘅嗇色園黃大仙信俗嘅文化一路傳承落去，俾更多年青一輩嘅市民咧或者廣大嘅善信咧了解到啊，我哋黃大仙文化究竟係一回乜嘢事。咁我哋咧亦都邀請咗我哋屬校嘅學校嘅學生咧參加咗我哋嘅紀慶標誌嘅設計同埋標語嘅比賽嘅。我覺得呢一種都係一個傳承嚟嘅喎。係啊，咁呢啲設計嘅得獎咧，我哋都會喺我哋啲宣傳品啊、banner 啊，同埋一啲紀念品上邊咧運用得到嘅喎。教育委員會啊、醫療委員會啊、文化委員會啊、宗教委員會啊，其他等等咧，佢亦都有佢哋相關嘅特別嘅節目咧，係嚟到慶祝呢個105週年嘅紀慶嘅。我哋都趁呢個機會咧，好多謝我哋嘅 CEO 咧，帶領佢哋一班嘅同事咧，係出心出力咧，為園咧係不斷咁樣為園服務同埋貢獻咁多嘅策略啊，做咁多嘅善行嘅。咁我哋喺呢度咧，代表我哋嘅小組，多謝我哋嘅咁多位同事，同埋多謝 CEO 帶領。我亦都好期待我哋有一批我哋105 logo 同埋 slogan 嘅一啲紀念品。咁我都希望而家喺呢度邀請各位市民
密切留意我哋官方嘅網站，希望我哋大家一齊參加我哋105週年紀慶嘅活動。多謝大家。